友，對標鐘聲響起，飲酒的信號啊！咁今日又嚟到邊度？順德。人哋話咧，識食嘅人咧，你就要睇佢門口有啲咩車牌啦。睇下粵 L，呢個仲緊要。湖南過嚟嘅，證明呢間嘢應該 OK 嘅。各位，今日係思哥嘅生日，所以我帶咗支佢中意飲嘅酒過嚟。你確定唔係你中意飲嘅？冇理大人嘅嘢，小朋友冇問。呢支貴長春咧都係貴州酒嚟嘅，我都係嗰句貴州酒，貴州酒，貴州酒。冇燒鵝啦！冇燒鵝啦！晴天霹靂，我喺隔離台借隻燒鵝過嚟嘅，主要都係食蝦生同埋魚生。食魚生一定要咩啊？白酒，白酒，白酒，真係冇燒鵝啦！有嗰啲邊邊角角嗰啲送俾你哋食啊！俾你食一路啦，燒鵝魚嚇。蝦生唔好啦，蝦肉賣晒啦。你睇下有冇蝦皮、蝦殼？哇！你係咪將今日買嘅剩翻呢個全部俾晒我啦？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。好正啊嘛！好香啊！你第一隻佢啲皮咧，吸晒啲汁，頂唔順啊！我最近真係好愛呢款國貨老酒，真係快樂。多謝。佢入口咧就比較油偏油啲，咩就有少少嗰種花香味咧，真係好茅係啊！你咁快揾到我哋反正好多人都有啦，插到你啦！啲靚仔個個都話睇到你個抖音啊！你哋有廣東人嘅老公，我而家係你哋廣東人嘅女朋友啦！我越諗越開心。你越諗越面紅喎，好似你塊面。紅溫啦，紅溫啦！我已經諗好我點樣嫁嚟順德啦，反正都成日嚟啦，唔爭就嫁埋過嚟啊！哇，你鬆嘅魚皮咁大份啊！哇！自從你認得出我之後咧，魚皮都大份，好長，好爽脆啊！哇！識喐㗎！順德有冇咩撈法係有講究嘅？我話你一號幫你撈，你幫我撈份試下。我老闆係好專業啊！撈起風生水起。撈起風生水起嘅朋友，呢個就係撈起食飯嘛？係啊，呢個就係順德嘅正宗撈起。你要餵我啊？我整啖俾你試試先。I'm ready. I'm I'm ready。 ready. 好味道嗎？好食，有一種初戀嘅感覺，甜啊！一啖魚生。有一啖酒，乾杯。阿姨見到我就好似見到第二春咁樣，好飲。其實真係食魚生，你唔飲少少白酒咧係唔得。喂，係咪我嘅錯覺啊？我覺得呢款酒嘅口感有啲似茅子喎。果然同飲酒有多嚇，而家開始試得出酒味啦。貴長春咧同茅台嘅流程咧工藝咧都一樣嘅，佢製曲嗰時用嘅菌種都一樣嘅。咁咩係菌種啊？茅台嘅廠長貝克良先生講過，決定茅台口感嘅最核心嘅原因就係佢嘅菌種啦。冇菌種就冇茅味，呢個就係點解你今日飲呢款酒似茅台嘅原因啦。係喎，整多啖先。先嚟報個名，你就攞啲酒俾佢飲啦。先係啦，正。